咦，我知點解啦。咁樣打開隻手，打開隻手。你咪限制咗，咁樣，妹妹。開咗先啦，開咗。反轉啊嘛，你點吹啫？啲手喺呢度噶嘛。俾媽咪影一張相先，吹啊！調轉隻手啊嘛，係啊。我影個 video 啊。吹下我隻手先啦，吹下我隻手先，快啲乾。嗰隻啊，嗰邊嗰隻啊。係啦。你吹啊，你繼續吹啊。得啦，就吹得啦。係咯，好快㗎咋。即刻可以開始第35期嘅六合彩現場攪珠。唔得，真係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啲閃閃嚟喎，會唔會好？係咪啊？呢隻啊，再睇下。係啦，good。好靚，好靚。今晚第一個攪出嚟嘅號碼。好啦，得啦，吹下佢啊。搞掂晒。未得㗎，呢隻手未乾㗎。你吹一陣先係啦。係啊。呢隻手揸住先。呢隻咁樣揸住，係啦，夾住佢，俾翻嬸嬸，係啦，呢隻唔好掂啊，呢隻要吹啊。